同學仔，咁我哋做認識圓形嘅各類題目嘅。好啦，我哋今次嘅 video 呢就計半徑同埋直徑。嗱，半徑即係呢一度由圓心去到圓周，咁係有條式嘅，係圓周除2再除派。嗱，圓周即係呢一度啊，佢會有一個長度俾你嘅，圓周就只係呢度，咁就再除2再除派咁就得噶啦。嗱，到直徑呢就成條嘅，咁呢個條式呢就係圓周除派。咁我哋而家試下計啦。呢度有條問題啦，佢就問某圓嘅圓周呢，就係呢一度31.4 cm。咁啊唔該計翻半徑。嗱，呢度有派俾你噶3.14。咁你咪將啲數字呢塞晒落去咯。半徑即係呢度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半徑就係圓周除2再除派。圓周佢俾咗你嘅就係31.4，跟住除2啊嘛，咪除2咯。跟住除派呢度啦，3.14，咁所以成條式就係31.4除2再除翻個3.14。嗱，呢度你自己計啦。嗱，跟住到呢一度，嗱佢呢圓周係一樣，都係31.4 cm。唔該你計直徑，咁咪將啲數字呢塞晒落條式啫嘛。直徑即係呢度啊，成條咁樣。咁我哋要計呢，就圓周除派。圓周除派即係31.4除3.14，就係咁樣做啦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。